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今集呢，其實就係即係一年車仔電3日就完咗啦。咁其實我又唔想好似講到啲得獎感受咁啊。咁但係即係呢3日嘅感受係非常之深刻嘅。咁因為有一大堆人想去多謝，同埋即係如果冇你哋呢，其實我都唔知道我係搞得到呢一樣嘢嘅。咁首先多謝第一個人就係啟發我去做呢件事嘅呢一個人就係爆人啦。咁即係佢好忙，我見佢呢3日全程都喺後面啦。咁其實就即係我哋喺一個市集入面嘅位置，其實大家睇到有興趣睇翻右上角嘅資訊欄啦。咁其實就會睇到我哋嗰日嘅情況會係點啦。咁好開心嘅。咁因為其實早半年前嘅時候，即係爆人都話：喂，你有冇嘗試下去做一啲令大家會更加容易近距離有啲接觸啊，或者可以了解下原來市集係乜嘢一回事？咁其實當初我都係盤住一個嘗試，即係諗啊。咁其實因為我自己都冇乜嘢可以去咩㗎嘛，係咪先？即係你我又唔係賣車嘅，咁但係咯，咁咪試下啦。咁跟住之後我又揾咗2個我嘅好朋友啦，咁就唔開名啦呢度。咁但係呢，就好多謝佢啦，肯即係撐埋隻腳落嚟玩。我都有啲車想清下位，咁就一齊玩。咁促使到呢一件事咧就成立咗啦。咁第一次擺啦，咁亦都好開心嘅。咁第二個我想多謝嘅人呢，即係關川咯，因為其實關川佢喺我隔離，咁但係呢，佢人好多。而且佢亦都好多人去買嘅嘢啦。咁但係佢依然有提點我一啲位嘅，即係我有啲位可能原來點樣收檔、開檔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或者有啲咩係要去諗嘅。咁其實佢有陣時候都會幫到我，因為我真係唔識噶嘛。咁佢亦都好肯幫我啦，即係提點啊，我要點樣做啊咁樣，即係我好多謝佢嘅。即係如果冇佢呢度有即係佢哋社長幫手，咁即係咯，明啊。咁好啦，咁講少少啦。咁今次其實都好開心見到大家嘅，咁就喺過程中啦，咁亦都有好多大大小小嘅朋友啦。即係我原來先知，原來我睇片嘅人個 range 係咁大嘅，即係知道哇咁闊㗎喎。咁但係就好多謝你哋每一個人嚟到我現場，即係你唔即係姑勿論先啦，即係唔話我一定買先係咁啊，係咪先？咁即係俾到支持我，即係話叫我加油啊，繼續拍好啲啊，或者有啲 comment 啊，啲留言就我想我開一啲唔同牌子嘅嘢啊，即係唔好比較單一化，咁我都慢慢會去了解嘅。咁我希望呢。嚟緊經過咗呢一個咁好嘅經驗之後呢，可以令到我呢個 YouTube 頻道呢，可以再更加好啲，做得即係再立體啲啦。等大家即係可以去睇得多更加多唔同嘅嘢啦。咁係咯，即係死啦，都講咗3分鐘啦。唉，你哋都唔好中意睇我個樣咁，即係咪？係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就我會努力嘅。咁最後一樣嘢就係我真係冇諗過。呢10部嘅 Midnight Purple 嘅 GTR 咧係全部賣出晒㗎。咁甚至咧係有一啲我同我朋友一齊試下玩嘅一啲人仔咧都俾人買走咗。咁呢個係我即係我冇諗過。其實我開始諗住呢10部車咧，諗住放喺度㗎啦。即係咯，開心，真係感動嘅。即係當每一個人對我嘅支持，其中有一個咧更加係 YouTuber 嚟嘅，咁係我一路都一個我成日都睇佢嘅一個 YouTuber，就係嗰個 Sport Model 64啦。大家會見過佢嘅片咧，啲好特別嘅 angle 拍攝咧，同埋佢啲對比相係拍得好正嘅。咁只係一個2分鐘，咁但係佢嗰2分鐘裏邊可以表達到好多唔同嘅嘢。咁希望日後咧。唔知有冇機會可以同佢一齊玩下咧，即係咯，大家去下院啦，或者幫我拱下件事啦吓，係啦，咁大致係咁啦。咁嚟緊就會努力，即係翻去做翻嚟緊嘅開箱啦，即係一啲關於今次會場買到嘅一啲開箱啦，同埋一啲評測啦，我亦都會去做嘅。咁就大致係咁咯，即係講咗5分鐘嘅啫，係啦。
盡在不言中啦。咁下年會唔會有呢？就真係唔知啦。咁因為我都唔知會有啲乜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咯，出年都唔知會變成點啦。係啦，咁啊，希望 OK 啦。咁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咁啊，俾留言啦，係啦，即係留言 like 同埋將我個頻道分享俾更加多唔同嘅人睇啦。係啦，真係都唔知點解一完咗有啲想病嘅感覺。嗱，如果我病咗幾日冇出片咧，唔好少我啊！即係俾啲時間我，真係好努力噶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係啦，係咁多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